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大家好，翻到嚟朱古力三國，今日我哋又繼續開波啦。上回講到邊度呢？就係盟軍其中一個將軍，就係孫堅將軍啊，好忠勇嗰個，翻返去洛陽嘅自己嘅大本營。當時啊，董卓呢已經燒咗個宮殿啦，舊嘅宮殿呢就正式成為咗盟軍嘅大本營。話說啊，孫堅夜晚飲一悶酒，悶悶不樂嘅時候，有人就話俾佢聽喺個井度掘咗嚿嘢出嚟，係乜水呢？原來嗰嚿嘢呢，就全個中原得一楷嘅啫，嗰個就係玉璽啦。正所謂男人想要啲乜啊？錢同女人嘅啫。當你又有錢又有女人，咁啊，梗係要 power 啦。你自己成為孫堅都其中一股嘅勢力，又有 power，咁仲想要啲咩？梗係要更大嘅 power 啦。面對咁大嘅誘惑嘅時候，孫堅要擺低佢嗰副正義嘅包袱，為求達到目的，有陣時都要慣一鋪屈服喺呢個誘惑之下啦。見到個玉璽真係愛不釋手喎，聽就聽得多啫，掂都未掂過。哇！佢而家可以攬住一齊瞓啊，不知幾開心。孫堅都費事諗咁多啦，求其話聽日就詐病袁紹，我哋成班拉大隊翻江東。點解要翻江東啊？咁我拿住個玉璽，我就可以重整旗鼓，拿正牌，話自己係皇帝，跟住喺自己嘅地盤嗰度重整勢力。嘿，嗰陣時話知你咩皇帝啊？我而家先係皇帝啊！過咗日雞都未提啊！晨咁早就撲去袁紹嗰度扮晒聲，就話俾老細聽：盟主嗱，你聽到我把聲啦，我就嚟死啦，身患絕症唔得，我一定要翻去江東嗰度治我個病先，係咁先吓，我哋成家就病晒，全部病晒，唔好理咁多啦。總之我而家走啦吓，係咁先啦，生啦嗱，時間真係過得快啊，係時候要講拜拜啦。袁紹聽到笑一笑，孫堅將軍都難怪嘅，琴日立咗件好嘢。邊度瞓得着噶？梗係自然會傷風咳噶啦。孫堅聽到窒窒地有咩好嘢啊？講咩啫？我琴晚係唔舒服啫嘛。袁紹就開門見山啦，咪玩啦，孫堅，我已經收晒風啦。琴晚喺個井度掘咗嗰個係玉璽嚟噶嘛？而家個玉璽喺邊處啊？孫堅病嘅聲都費事扮啦！你講乜嘢啊？邊度有玉璽？玉咩璽啊？磚頭有，喺邊個講啊？亂咁講嘢，等我拖佢出嚟斬咗佢！袁紹同佢講啦：孫將軍，我哋係盟軍嚟噶嘛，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啊？就係拉大隊打董卓，為國除害。嗱，玉璽呢家嘢係朝廷嘅寶物嚟嘅，你而家就袋咗落袋。係唔係應該留翻喺同盟呢一度先？我歸為同盟嘅盟主，你係應該俾翻我嘅。等我哋搞掂咗董卓之後，開始個朝廷回復正常，我作為盟主，我就自然會交翻俾皇上噶啦。你而家私吞咗個玉璽，你有咩居心啊？孫堅，喂，袁紹，我邊度有私吞玉璽啊？你邊度聽翻嚟噶？你有證有據嘅，你就報警拉我。亂咁聽人講嘢，唔怪啲人話你優柔寡斷啦，亂咁信人。孫堅，你話我屈你？我請問你喺建章殿個井入邊拎咗個契係乜嘢啊？孫堅就同佢講啦：咩建章殿個井啊？我鬼知邊度個井咩？你唔好亂咁噏啊！你食錯嘢啊呢排！你真係離晒譜噶喎！我同你賣命撲濕撲命，又做前鋒又打董卓，你又淨係坐喺度嗱，你咪睇我唔順眼先嗱，睇我唔順眼我就走噶啦吓！我乜都冇話俾你聽，我做人光明磊落嘅，你睇下跟我搵食嗰班人，我係點樣吸引佢哋噶？中意啊！你咁樣咩態度啊？又冇證冇據咁樣屈我啊！而家袁紹就越聽越嬲，豈有此理！孫堅，
扮晒中意啊！你好喳喳林拎出嚟咯，就擺喺我面前，唔好敬酒唔飲飲罰酒啊！我對你唔客氣噶。孫堅對天發誓，皇天在上，如果我孫堅有私吞呢個玉璽，有講過半點大話噶，我不得好死，即刻萬箭穿心，俾雷劈，死無全屍。地中海香港腳有臭狐，一世食唔到女仔，成世人騎騎咧咧霎下，一碌角咁樣，咁得未啊？韓當即刻拱下老細，哇老細，香港腳臭狐加地中海，你都好毒啫，使唔使玩到咁大啊？切，碎料啦，毒啲都有啊！哇，仲有咩毒得過香港腳啊？梗係有，詛咒我一世都咁靚仔，問你死未？咁啊，好多諸侯聽到嘅，哇，開到咁大啊！孫堅死無創新之敵，喂，佢講下少嘅啫，佢真係冇吞嘅，我哋又冇證冇據，唔好咁樣逼佢啦，盟主，逼得佢都冇用噶啦。袁紹招招積積嘅同佢講：好，你話我冇人證啊嘛，你要人證，我而家就叫佢出嚟，傳證人。睇得電視多都知嘅，正所謂隔牆真係有對耳嘅。當你咁貴重打撈咗個玉璽，唔該你講啲衰嘢或者想吞咗嗰嚿嘢，就使開你啲手下啦。喺事發當日，孫堅同阿程普講話笠咗嗰件玉璽，其實仲有好多嘅跟班喺佢前後左右嗰度聽實嘅。孫堅就以為全部都係自己 friend 底，誰不知走漏幾個眼，有個人唔知叫乜名，我哋就叫佢盲炳啦。原來呢個盲炳係袁紹嘅鄉里嚟嘅，諗住聽到呢單咁爆嘅料呢，即刻就衝去袁紹個營寨嗰度，就話俾袁紹聽，以為可以升職加薪啦。咁啊，盲炳走去話俾袁紹聽，袁紹就拍爛手掌啦，跟住就將個盲炳就收埋佢，留為己用，就同佢講啦：聽日我就同佢對證，你係有力嘅證人，嗱，你食飽啲，着靚啲，聽日同我懟死嗰個孫堅。咁啊，包大人一傳啊，證人啊盲炳就同阿孫堅講啦：孫將軍，你琴日嗰單嘢打撈咗呢個玉璽，請問有冇見到呢個人啊？孫堅擰轉頭就見到，吓，豈有此理！原來係你反骨仔，原來係你出賣我嘅食碗面反碗底，我養到你咁大，你居然而家嚟出賣我！孫堅非常之嬲，即刻喺佢身上就掹劍上一嘢就懟落嗰個盲炳嗰度。袁紹亦都掹劍就擋住孫堅，你斬我嘅證人，即係話你身有匪啦。袁紹背後最好打嗰兩個將軍顏良文醜亦都衝上前就拔劍造勢啦。孫堅嘅手下亦都不甘示弱啦，程普啊、黃蓋啊亦都出晒劍啦。兩股嘅大勢力齊齊喺個大殿裏邊晒馬，咁啊其他嗰啲諸侯唔關事嗰啲就喺度做和事佬啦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，免傷和氣啦，我哋大事都未成。阿孫堅好嘢喎，厚面皮到不得了，跟住就同佢講：你好嘢，袁紹，我今日就俾面啲卿家吓，我第遲啲同你計。而家我哋就走，跟住就收翻把劍，全部走。跟住孫堅就拉大隊拔起個營寨就離開呢個洛陽啦。袁紹非常之嬲，攞唔到個玉璽，豈有此理！咁跟住點算呢？跟住就寫咗封信，快馬加鞭就去到荊州嗰度 send 俾佢嘅 friend 荊州刺史啊劉表，希望利用劉表嘅勢力可以攔截到孫堅，防止佢翻去江東嗰度嘅。話說幾日之後，有人就話俾阿袁紹聽，曹操追截呂布就大敗而回，咁而家咧就引住個敗軍就翻去營寨嘅裏邊啦。咁袁紹都好識做嘅，雖然自己好嬲嘅啫，但係曹操都幫佢好多嘅，結果就請佢飲酒啊，同佢解下悶啦。咁飲酒嘅時候，曹操就嘆啦：我就係發起人嚟嘅，目的就得一個嘅啫，就為國嘅除賊，整支義勇軍出嚟，希望就喺抱打不平，為到呢個世界維持和平嘅。
喂，當時我推舉你做老細，咁係希望你可以攞住你班手下可以攻擊同堵截阿董卓嗰班軍團噶嘛？點不知你哋成班嘢就坐晒喺度做乜鬼呢？日日就坐喺個城池裏邊，乜都唔做，成日就話有伏兵，咁你哋嘥晒時間，人哋而家已經去咗長安咯。你趁早聽我就搞掂佢啦，何必等到我孤軍勢力而我打佢唔贏，而家機會就走晒啦，坐喺度都冇用噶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而家又坐喺度啦，又唔去進攻，真係會大失天下所望噶。唉，我真係對你有啲深表遺憾啊！袁紹聽到嘅都冇嘢講，真係唔好意思咯。哎呀，咁啊啲情報人員係咁講噶嘛，咁我都為大家着想嘅啫。飲完餐悶酒，咁啊曹操同佢傾偈，都覺得袁紹咧都唔係一個真正嘅領袖嚟嘅，好似有啲嘢棘住咁樣，又覺得佢哋都無心戀戰啦，都估到呢壇嘢咧都成唔到事，跟住咧就拿住自己嘅敗軍咧就走咗去揚州嗰度。另外一個軍團劉關張跟住公孫瓚亦都係咁講，公孫瓚就同劉備講啦：嘿，劉備，睇嚟呢個袁紹都係無能噶啦。揼下都遲早都會有變噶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早啲翻屋企。劉備都冇佢辦法啦，咁啊結果咧齊就撤退，去到平原嗰陣時咧，公孫瓚就話俾佢聽：嗱，你就喺度做呢個平原相啦，利用呢個小小嘅地方養育你嘅軍團吓，好好咁樣栽培佢哋。突然之間，所有嘅軍團你打我，我打你咁樣，咁啊袁紹身為呢個揸 fit 人，都覺得自己都統領唔到呢班兄弟咯，你又打我，我打你，跟住你又撤退，不如咁啦，我都唔玩啦，跟住佢自己都收兵離開洛陽，就去咗關東嗰度啦。話說呢個荊州刺史劉表終於收到袁紹嘅柯打，話有人笠咗個玉璽，嗰個就係孫堅，就柯打劉表啦，就去截擊孫堅退軍嘅路線圖。劉表就柯打佢兩個手下阿快越同埋蔡瑁咧，就引住1萬嘅精兵咧，就去迎擊呢個孫堅啦。下個禮拜翻嚟嘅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帶大家睇下，究竟孫堅可唔可以成功偷翻個玉璽翻去自己嘅大本營，同埋我哋進入全新嘅另外一個章節，孫堅跨江擊劉表啊！拜拜。